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講好啊，又嚟到長毛分享時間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嚿斧頭扒啦，今次會特別啲，今次我哋會用啲簡單嘅方法嚟處理佢嘅。呢一次我哋會嚟做慢煮斧頭扒。慢煮其實算係最簡單嘅一種處理方式嘅，因為你慢煮完之後咧，你就咁辣兩邊就可以啦。而且喺慢煮過程中，你可以決定到你嚿牛扒嘅生熟度嘅。新手啦，或者可能少煮牛扒嘅人，容易去掌控翻嘅，因為始終生熟度係比較難控制嘅。除非你可能煎牛扒煎得多啦，咁就容易啲。咁大嚿牛扒都有一定程度嘅困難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次會嚟同大家嘗試下做一個慢煮斧頭扒嘅。喺慢煮之前，我哋先嚟拆咗個袋，吸一吸翻啲血水先。我哋先將兩面嘅水分吸一吸咗先，略略印一印得㗎。如果時間充足嘅，你哋亦都可以就咁將佢擺落雪櫃風乾佢，大概風乾佢半日至一日時間就可以㗎啦。純粹係減低翻嚿肉嘅水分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嚿斧頭扒有幾重，1.5K 嘅。厚度大約係6 cm， 2寸半左右。印乾晒之後，我哋就開始嚟準備慢煮啦。第一件事，先喺上邊落少少鹽先，俾啲味佢，少少好啦。因為慢煮係會入味入得好勁噶，加少少黑胡椒，最好係鮮磨嘅，個味會香啲。跟住我哋會準備少少香草 ，rosemary。rosemary 唔需要太重嘅，因為個味好強嘅，所以我哋少少夠噶，大概呢個半支左右。貪草反而可以多翻少少，呢個就6支貪草，2粒加檸，稍微先將佢撳一撳先，等佢方便出味啊！呢度我就可以先將佢放入袋啦。喺廚房做嘢嗰陣時，有啲新嘅同事有時會遇到啲問題，就係點解個真空袋抽得唔好或者封唔死？原因係因為你落嘅時候，我哋係要先將佢反一反翻嚟嘅。係要咁樣樣，因為你個口污糟咗或者帶有油份呢，佢係燒得唔好嘅，有機會有少少空隙，而導致到漏氣嘅。你煮嘅時候啲汁就會漏翻晒出嚟噶。將我哋嘅斧頭扒放入去，加100g 嘅牛油落去，盡可能唔好一磚角，將佢分散，底面兩邊都要，就係咁啦，兩邊都要牛油。然後我哋就去抽真空啦，真空就抽咗啦。記得最好如果有液體或者有骨頭呢啲嘅，抽2次，封死個口，確保一定唔會漏汁。我哋可以擺落去慢煮一次。我哋會等慢煮6至8個鐘頭嘅，6至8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再翻嚟睇睇，煮咗佢7個鐘頭有多啦。我哋而家可以攞出嚟。入邊嘅汁我哋留唔留呢？你可以先留翻去嘅，做個汁淋翻落去個牛扒度都得嘅。然後另外擺起佢先。如果唔係即刻煮嘅朋友，可能你預先煮定嘅，for 聽日或者後日先用嘅時候，你哋唔好拆袋，原袋浸冰水，凍咗之後擺落雪櫃。到你用嘅時候，再用翻相同嘅溫度煮佢1至2個鐘頭。其實都 reheat 翻嘅，主要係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咁即刻煮嚟食嘅，就唔需要再浸凍水噶啦，因為你再浸凍水再煮呢，其實係嘥咗個工序嘅。一打開袋已經聞到好香嘅牛油味啊！首先將蒜頭、香草呢啲掉咗先，然後我哋會用廚房紙印一印翻乾表面嘅水分先。呢個動作好緊要啊，會影響到你之後去煮出嚟嘅效果嘅。切一切開俾大家睇少少，佢而家到底入邊有幾熟先？嗱，我稍微切一邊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呢一隻顏色基本上已經係接近3成至5成之間㗎啦，已經係去到。跟住我哋會表面辣一辣佢嘅，簡單啲，直接用個平底鑊，唔用蝦文鑊嘅，落少少油，唔需要太多，因為牛扒本身都有油份嘅。
個 pan 熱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放牛扒落去啦。同樣視乎翻你哋想食幾熟，如果大約食5成嘅，呢一個厚度，你大概每邊煎去1分鐘，1分鐘之後再反轉，然後到4邊啦。跟住我就可以離火，等佢 rest 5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先等佢 rest 5分鐘先。5分鐘之後，我哋再用翻頭先嘅汁去 braise 佢一次，咁就完成㗎啦。rest 完5分鐘之後，我哋可以再 braise 翻熱佢嘅。先落牛油，溶咗得㗎。溶完牛油之後，我哋就落加檸、香草、rosemary。呢個時候放我哋嘅牛扒落去，亦都可以加翻少少頭先慢煮出嚟嘅汁，先淋啲落去牛扒面。千祈唔好太大火啊，因為如果太高溫咧，因為始終嗰啲汁其實係牛扒嘅血嚟嘅，你就會凝埋一嚿嚿，到時就唔好睇嘅。所以我哋通常用細火，慢慢咁樣煮佢。淋完一邊之後，反轉淋另一邊。每邊都淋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熄火，之後就可以夾翻出嚟啦。呢個時候，而家先俾大家睇入邊有幾熟。我哋先去咗條骨先，希望見入邊介乎3至5成中間。跟住我哋切落開始，慢煮出嚟嘅效果其實咧，佢保持住係好濕潤嘅啲肉，熟度就好容易控制到嘅，因為基本上你慢煮嘅時候就決定咗你嘅熟度。例如而家我5成啦，慢煮嘅時候我用55度嘅溫度去煮佢6至8個鐘頭。咁樣你嘅核心溫度就55度啦，55度就介乎於5成左右噶啦，已經係，所以我只需要輕輕辣翻個表面，我就可以出得砌翻個簡單嘅擺盤。我哋可以落翻少少啱啱慢煮嘅時候剩出嚟嘅汁。呢一道簡易嘅慢煮虎頭扒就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最後我哋嚟試一試味，頭先會見到肉汁仲流緊出嚟嘅。我先試咗原味，係好嫩，有少少牛油香味。然後我哋點一點呢個汁，點完個汁之後，有一股蒜頭喺呢個口裏爆發一樣啊，好香蒜頭味。希望大家鍾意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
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